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上次介紹咗大家樂嘅羊腩煲，發現咧某啲觀眾都幾中意睇啊！我哋都想介紹一啲比較經濟、大眾化，包括咧一啲連鎖快餐店，大家咧好易食得到嘅嘢食俾大家。可能咧試下佢哋新推出嘅產品，又冇貨不對版，價錢個定位又係點？最緊要咧當然去試下個味道啊！今次我哋變一變，試下大家樂嘅早餐有啲咩食？早餐嚟講咧，我哋成日都食茶餐廳，又或者飲茶食下點心。又或者係食燒賣、腸粉、粥咁樣，我哋見到有一個魚湯肉絲銀針粉嘅早餐呢，相對嚟講幾有新鮮感啊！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！唔知大家常唔常去快餐店咧去食個早餐啊？我哋又睇下而家嘅早餐選擇咧會有啲咩種類先。我哋去到大家樂，西式嘅早餐有魚柳嘅系列、吉列豬排嘅系列同雞排嘅系列，仲有一個牛尾湯柳麻粉嘅系列。每個餐咧都會有多士、配蛋或者腸仔或者大葱餅同埋炒麵等等。你亦都可以加配嘅大葱餅、雪菜肉絲米、是日嘅粥，又或者係乳酪都可以加配。而中式早餐有粥嘅系列，譬如係皮蛋瘦肉粥，又或者係呢個18穀青菜甘筍南瓜鹹雞粒粥。配搭選擇有炒麵、腸粉、雞肉蘑菇包，呢個都幾得意啊！仲有較少見到嘅大葱餅等等。之後我哋睇下呢個比較特別嘅魚湯肉絲銀針粉，有配有唔同嘅餐㗎。中式有炒麵，西式咧有炒蛋同多士，亦都有炒麵同埋糯米包。呢個配搭咧應該係最犀利啊，因為配有牛扒同埋多士。當然咧仲有其他嘅配搭，譬如係煎蛋腸仔、雞胸乳酪，又或者係雞扒同埋係魚柳等等都有㗎。呢個系列最平嘅價錢咧係32蚊。我就決定要一個魚湯肉絲銀針粉配炒麵同埋糯米包，因為好耐冇食過糯米包啊。夜飲我就要熱咖啡，麥太咧就要西式嘅早餐，要炒蛋同埋多士配紐西蘭藍冰魚柳，佢就飲熱華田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再加咗一碟蘿蔔糕，3樣嘢咧總共係95蚊，好快咧就有得攞啦。我個餐咧就係咁樣，銀針粉又會有人叫佢做狗仔粉。銀針粉咧其實都幾得意啊，好似麵咁樣，但又會用個匙羹去食。俾大家睇下個份量，都有好多嘅銀針粉啦。同埋咧呢個就係佢嘅長度。呢個銀針粉咧都偏有彈性，唔會話好腍好粉嗰個銀針粉嘅表面咧本身咧都有啲油嘅感覺，所以出邊食到嘅銀針粉咧有啲甚至係好油啊，冇咁健康。而家我食到呢碗咧唔算話好油，正正常常咁樣，因為完全唔油咧，我諗就太健康，未必好食啊。喺早餐嚟講咧，唔太油都係幾好。當然唔係一碗就咁白色嘅銀針粉加個湯咁樣啦。睇到呢個配搭都好靚，因為有好多配料啊。睇下啲配料，有啲菜，呢個呢應該係紹菜嚟嘅，仲有啲紅蘿蔔、粟米，有啲冬菇。其實幾款配料，包括紹菜、紅蘿蔔同埋粟米呢，配銀針粉食呢個口感呢就會好啲，同埋爽口啲啊！亦都有啲蔬菜呢個感覺會新鮮啲。如果加埋冬菇嘅話，就會令到個湯嘅香味更加增加，豐富咗個味道。另外食銀針粉咧，好多時候咧都會配搭菜脯啊。至於菜脯真係好因人而異，有啲人中意落好多，有啲人就落少少去調下味，亦都有啲人咧會加埋冬菜啊。菜脯大家都知個味道咧係比較濃烈啊。如果食咗冇菜脯嘅時候，我諗比較原汁原味啲，食到湯底同埋銀針粉嘅原味。當你加咗菜脯嘅時候咧，個味道又有另外一種感覺，會刺激啲、濃味啲。個菜脯咧係唔辣嘅，所以早餐嚟講咧都幾易入口、幾舒服嘅。當然仲有肉絲，口感咧就會好啲啊。
最後另外一個好主要嘅就係個湯底啊，好直接咧就會食得到魚味嘅魚湯底，個湯頭咧亦都係好鮮嘅魚味嘅。因為如果食銀針粉個湯咧真係好緊要啊，銀針粉咧本身完全係冇味，要靠個湯底個作用咧都好大啊。當然配菜都好緊要，而且個魚湯嘅味道咧喺早餐嚟講咧就會舒服啲，亦都係冇咁油膩啊。最緊要咧就係清清地，唔會話好濃嘅。銀針粉咧都叫中式嘢啊，所以我配咗個炒麵、糯米包同埋蘿蔔糕。平時食炒麵、炒米呢啲咧，真係好要飲住嘢嚟食啊！唔知點解我成日覺得咧好易打思噎啊！呢個咧銀針粉有啲湯咁樣去食咧係幾唔錯。炒麵咧通常都會有些少配料先好食啊！我見到一芽菜同埋啲葱炒得咧都幾香啊！最緊要咧唔好太油啊，因為真係早餐嚟噶嘛。去到糯米包，我細個嗰陣時咧幾中意食㗎，但有一段時間咧好似較少食得到啊，已經好似變成傳統嘅點心系列咁樣，都依然咧見到呢個黃色嘅皮包住，入邊咧好煙韌嘅糯米飯，糯米飯入邊咧當然有啲花生喺度啊，亦都見到有啲臘味，咁就更加香口。至於蘿蔔糕，我一直咧都幾中意食啊！除咗新年之外咧，其實都冇乜地方可以食得到啊！所以早餐咧有得配搭蘿蔔糕咧，我覺得係幾好，得閒可以過下口癮。當然蘿蔔糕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煎得夠香啊！呢個咧都煎得幾香嘅。麥太今日咧就試咗個西式早餐，燕麥炒蛋配咗個紐西蘭藍冰魚柳同埋多士。燕麥炒蛋食落去咧，比我哋平時自己喺屋企炒蛋咧，真係有蛋味同埋香啲喎。最唔同嘅地方咧，佢好似有種牛油香又或者奶香咁樣，成個蛋咧都炒得好滑嘅，唔會話好老。你見到咧都有少少嘅流質嘅狀態，麥太咧都覺得幾好食啊。至於個魚柳，當然係炸魚柳啊！炸魚柳咧要熱辣辣咁樣食咧，凍咗就冇咁好食啊！最緊要係配呢個沙律醬，我通常咧都會點好多沙律醬去配呢個魚柳㗎。呢個配搭其實真係幾夾，可以令到啲炸物咧冇咁膩，個沙律醬咧又會令到幾開胃㗎。魚柳咧入邊嘅肉都幾厚，所以食落去咧都幾香口好食。個多士個 size 咧大約就係咁樣，因為咧佢都烘咗個麵包嘅，係脆唔係冇烘嗰隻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食完大家樂嘅早餐之後呢，先講咗魚湯肉絲銀針粉，因為呢，有陣時食早餐呢都真係食到有啲厭啊，食嚟食去都係嗰啲，我覺得呢，魚湯肉絲銀針粉呢係一個比較上新嘅選擇嚟嘅，尤其是而家冬天啊，食一碗帶有湯暖粒粒嘅粉呢都幾唔錯啊，佢嘅配料同埋湯頭呢味道都幾好嘅。西式早餐如果大家有食過嘅話，我就覺得佢嘅炒蛋呢都唔錯㗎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，拜拜。